家好，我哋而家出发啦，终于都唔使 book 位啦。今次去上葡京唔系挑战一晚卡，不过依然要回本。今次会食佢嘅晚餐，而家即刻出发 ，Let's go！ 台湾食记得揿订阅同旁边个钟仔哦。阔别一年，再嚟到上葡京，今次咧就唔系食午餐啦，就同大家食呢个自助晚餐。沿路行嘅时候都唔系好觉有游客嘅踪影。依然三楼自助餐，唔知系咪同佢做过隔离酒店有关，所以少咗人入住。而我去自助餐嘅时候，大概系下午嘅六点半，都唔见有人龙。之前如果未食过，一路想食嘅朋友，而家都应该系好机会啦。四位两个电话号码。如果在官方直接订座包埋海鲜的价格是688蚊加一，而我哋就在澳门购物街 app 嗰度买咗五包即住海鲜的食券，价钱只系需要428蚊，已经包晒加一噶啦。哦，咁咧，终于都嚟到啦！现场所见咧，好似唔系太多人啦，唔知系咪因为时间上早，而家都未够六点钟。同上次食 lunch 嗰次佢啱啱开嘅时候咧，个差别都几大，嗰次系坐满晒人噶。佢原本就安排咗我哋坐呢一张，如果我有啲远就攞嘢食，咁而家就睇下有冇得安排啲近啲攞嘢食嘅台。前嚟嘅时候，芝士嘅位置系放咗冻海鲜，咁佢晚餐咧，其实芝士、面包、cold cut 嘅选择都比较多嘅。而沙律晚餐同午餐就冇乜分别，都一样系咁多选择，中式、西式、法式配菜、凉拌酱料，乜都有。而晚餐亦都多咗好多款时令水果，环球热盘晚餐多咗一个黑松露饭，正啊！西式热盘嗰方面食物就同中午时候嘅款式差唔多。另外午餐嘅时候都冇炖汤饮，晚餐就有多款炖汤俾你拣啦。中式小炒、即汤龙趸，跟住仲有厨师即场喺度煮酸菜鱼同埋龙趸粥添。小炒都是一些家常便菜，而这个剁椒鱼头腩都是其中一款用龙趸整的餸嚟噶。烧尾巴和粥粉面汤巴，午餐的时候都是有的。咁台湾夜市的食物种类都多了嘅。晚餐寿司选择会比较多啦，刺身的话我记忆中好像没什么分别，好像是多了甜虾，旁边还有些即炸天妇罗。而午餐呢就没有生蚝和长脚蟹，就只有青蟹和冻虾，而晚餐就是有卖这些的。甜品一向都是我的挚爱，这里的甜品款式真的包罗万有啊，雪糕、鸡蛋仔、蛋糕、窝夫，乜都有。目测甜品种类多达30至40款，简直啱晒甜品控啊！饮品佢都算系我食过咁多自助餐里面最多选择嘅一间啊！果汁、果茶、沙冰、珍珠奶茶、咖啡，乜都有啊！今次我哋就冇点即煮海鲜嘅，咁如果点埋嘅价钱咧，喺购物街买系500几蚊蒲子，咁希望下一次有机会再试啦。第一个 round 都系攞冻盘先，三文鱼。又嚟到第一个 round， 当然系食我最爱嘅刺身冻盘先啦。三文鱼，佢呢度啲三文鱼真系非常之新鲜噶。佢点样鬼嘢先翻嘅盘嘅？厚切而且肥瘦均匀，赞啊！吞拿鱼刺身虽然唔系拖螺，但系都非常新鲜，入口即用啊！其实佢刺身嘅种类选择都非常多啊，系有5款嘅：甜虾、三文鱼、吞拿鱼、八爪鱼，仲有墨鱼。去到我最中意食嘅甜虾啦，佢啲甜虾都系非常之新鲜嘅，食落鲜甜够冻。可惜每次只可以攞2只，中意食嘅朋友仲要行多几转啦。啲 wasabi 真系好功秘啊！食食下仲有乳豬巡遊睇啊！我乳豬純粹得個睇字，唔係即場俾你攞嚟食，想食就要自己出去拎啦。唔係佢仲要繞場一周話曬俾全部人。長腳蟹好多蠔飛咧，夜晚都已經冇長腳蟹啊！呢度咪仲有長腳蟹啊，任攞。長腳蟹咧，佢口感鮮甜豐富，蟹腳亦都好多肉啊，鮮嫩多汁，長腳蟹控一定中意啊！你食咗3盤都未
話咁快已經食完啦，佢啲刺身咧都係同之前一樣非常之新鮮啊！一定要食幾耐啊？凍海鮮咧都新鮮嘅，對比起其他嘅鋪飛高質嘅其實。預備第二個 round， 攞埋生蠔，睇下有咩嘢食先。你睇嘢飲，你都飲。係啊，自己飲都好多其實，但我哋唔會飲嘢住嘅，因為唔會飽個肚。佢都算闊綽嘅，好多鋪飛只可以每次兩隻，而佢每次可以攞三隻嘅。不過佢啲生蠔就偏細只啦。生蠔同刺身包嘅位置都比較近，攞完生蠔梗係順手攞埋甜蝦刺身啦。第二 round 生蠔，佢啲生蠔雖然咧就唔算大隻，但係食落咧啲肉都非常之滑㗎。有啲鹹水味喺度，生蠔咧係雖然細只。芝士選擇都算多，有五款噶。好細好有芝士。而我最愛都是 blue cheese 同埋車打芝士，夠香夠酥啊！食到咁上下，今次到龍躉出蟲，咁等我出去攞下啲熱盤先。龍躉燒雞、薯圈、台式小食、黑松露飯、黑松露芝士飯、剁椒龍躉腩。味道都算夠嘅，不過我就嫌佢太多骨啦。洋葱圈已經攤凍咗，一啲都唔脆口啊。台式鹽酥雞翼今次就夠脆口啦，肉質都算鮮嫩，但係反而唔夠入味，嘥曬。燒雞扒勸大家唔好攞啦，留翻啲位食其他嘢啦。一向主張自助餐唔好食碳水嘅我，都忍唔住攞咗佢個芝士黑松露飯啦。黑松露味夠濃郁，芝士味都好香啊。不過攞嘅時候啲芝士已經凝固咗，如果新鮮出爐即刻出去攞，應該仲好食啊。熱盤呢個 round 食完啦，對比起凍盤咧，一定係冇咁吸引噶啦。雞扒比較普通咯，咁嗰個剁椒嘅魚頭咧有好多骨啊，冇乜肉啊。黑松露飯就推薦嘅，正。菜鱼就是用翻佢头先出巡嗰条龙等整嘅，肉都算鲜嫩，不过略嫌佢嘅酸菜汤底就比较淡口啲啦。再嚟多个 round， 梗系 Anchor 生蚝刺身啦，佢呢条啲冻盘海鲜刺身真系重点推介啊！跟住我最爱嘅沙律时间，一年前食过佢嘅芝士酿茄仔，简直对佢念念不忘啊！番茄又跟起，真要 Anchor， 味道果然同上次一模一样，记得拎嚟食啊！而沙律嘅选择都非常之多，大家记得留翻。少少餵食啊！雖然我唔食豬，但我嘅朋友話呢碟 cold cut 真係非常之好食，要大家記得攞啊！上次冇試燉湯，今次梗係要試翻啦！燉湯佢有四款咁多嘅，咁我今次咧就飲茶烏雞，咁佢啲湯其實都好夠火候噶。食甜品之前，仲俾我哋等到個冰鎮鮑魚，鮑魚都算大隻大乸嘅，味道就稍微偏淡少少。芝士沙律嗰啲都食得七七八八啦，香甜品出發。甜品的种类，佢呢条款式都非常之多啊，西式、中式、糕点，乜都有啊，仲要有心太软啊，食普菲第一次见到有心太软，即场制嘅酥芙蕾。当然唔少得嘅就系我最爱嘅雪糕啦，不过雪糕好似佢就冇讲系咩牌子啦。作为甜品控嘅我，梗系要疯狂上攞啦。系喎，好食过上次好多个酥芙蕾。法式焦糖炖蛋，佢嘅焦糖味唔系好浓，所以唔怕好甜嘅。食心太软梗系要加埋个雪糕啦，从来都冇谂过喺自助餐里面食到心太软，而且仲要系热辣辣流心噶，好食喎！朱古力牛角嘅话就不过不失啦，不过都算脆口嘅。而去到慕斯咧，稍微得个朱古力慕斯系好食啲，其他嘅话我略嫌佢个味道偏淡，个味道就麻麻地啦。朱古力好食，咁个味佢点啊？系啊。
咧就持續進步，但係開張咧確實係好過。但係我哋都一直諗緊點樣去進步，做好啲溝啊！我哋切大月餅啊，都去切啊，俾所有客人大家一齊分享咁樣。即係一個意頭，我知道間間餐廳都係食飯，但係我哋呢度除咗食飯之餘，仲有個動作咁樣咯。個月餅就係咁樣咯，係咪啊？仲有黑松露燒鵝，即係雖然呢度係有起有落，有啲客我哋啲回頭客，我有啲客嚟咗13次，佢係嗰啲退休人士周圍食，佢話我哋依家係天花板，我話未至於叫天花板，但係我哋係一續持續啲進步㗎。今次係食得出有。特別是進步了，即是持續進步過去。我們這裡的特色就是大事大事呢，我們就一定有花款、萬聖、復活節、聖誕，這些就更加不用說。就是開張到期，因為那些人說什麼海鮮叫一期就等著等9個字才來，然後所以我們都怕著都不來改變，所以持續一直去搞，express what you see。今次咧同上次自助午餐起咧，我覺得佢個質素其實係進步咗非常之多嘅。之前個疏芙蕾唔好食，今次咧都覺得好好食。刺身啊、凍盤、海鮮嗰啲都非常之好食嘅。熱盤個味道爭少少啦，甜品就一啲啲都要挑選嘅。臨尾仲同大廚傾住一陣偈添，咁我都即係都有同佢講話食物質素好咗嘅。咁佢都話咧，佢哋係持續咁樣進步緊㗎啦。咁已經咧由呢個 V 一升到 V 二，嚟緊就會升到 V 三。雖然我唔係好明佢講咩，值得再嚟嘅，可以翻兜，下次再同大家試其他自助餐啦，拜拜。你是主客先可以入嚟嘅，真係噶？點解依家可以入嘅？啱啱入嚟食 buffet， 佢話而家開放啊嘛。哦，佢呢個係咩嚟噶？空中花園。係啊。